至於我邊仰望神，把我的事情託付他，讓神親自同你說話，讓上帝嘅祝福臨到你生命裏面，去幫助你，醫治你嘅病，訴說你嘅難處。有信心不足嘅時候，上帝喺你面前靠人為你嘅力量。我哋都定睛喺神嘅面前，我哋有安靜時間，我哋同神講：主啊，讓你嘅靈嚟到我哋生命當中，成為我哋嘅幫助，更新我哋嘅心，亦都俾我哋有新嘅靈，重新再一次發力，讓我哋嘅生命再一次嘅振翅高飛。每天讚美你名，將你講。
更新我哋，更加會聽我哋嘅禱告，引領同埋扶持我哋。不但如此，神仲喺我哋嘅家嘅裏面，俾我哋有弟兄姊妹，俾我哋都可以彼此分擔。